過程入邊咧，你都會睇到咧佢個張爸爸其實個語係不通嘅。咁佢哋住咗學校宿舍2個月，佢爸爸就話俾人趕走啦。咁你可以想像到佢哋可能情緒激動啦，因為華人好多時候喺啲情況之下情緒激動啦，而且咧呢一個B.C 咧，佢曾經喺學校入邊咧，佢睇過心理科醫生。咁佢心理科醫生，佢應該就係犯案之前幾個月咧，佢係喺學校入邊咧就見過2個心理輔導員。社工嚟㗎，社工嚇。咁嗰2個社工，佢就同嗰2個社工就講，就話自己有自殺傾向啊，又想去傷害人啊。又想去捉受害人啊，講晒自己啲心路歷程。咁呢2個社工專業嘅人都評估咗佢之後咧，就覺得佢都係冇乜嘢啊，可能係一啲學生嘅情緒問題啫。呢啲佢講到咁誇張嘅嘢都唔係真嘅。咁於是乎咧就冇再跟進，去警方度跟進啦，冇報警啊各樣嗰啲咯。咁但係站在呢個張家嘅立場咧，佢就覺得如果你呢2個社工係有做到嘢嘅話咧，個女就唔使死啦。咁呢2個社工咧，咁後來咧就俾張家嘅人咧去告嘅。民事訴訟。民事訴訟啊，咁啊當然就仲整咗有個律師出嚟啦。呢啲嘢多數啲律師話俾你聽下，你不如去告佢啦。咁佢張家啲人就去告啦。咁但係嗰2個社工佢當時專業評估係咁嘅樣。咁無論點樣都好啦，咁張家後來就告佢哋嘅係敗訴嘅。法官就話你冇可能扯到咁遠，就阻唔到錢嘅。講翻呢個 B.C 呢個兇手啦，咁2017年咁佢就正式被落案啦。咁嗰陣時咧就揾咗一個律師就好勁嘅。呢個 B.C 咧，佢揾嗰個律師都唔少來頭喎，竟然佢揾咗香檳市嘅副市長叫 Tom Boonall，仲要揾埋2父子啊，即係Boonall父子咧上去幫佢辯護嘅喎。咁我又都有人質疑嘅，即係話喂，你係做市長，你又點可以又再去辯護一個咁恐怖嘅殺人犯咧？咁你唔係要維護呢個地方嘅太平嘅咩？咁呢個又有啲人就戥佢又替佢講嘢嘅，就係話佢好專業嘅、獨立嘅，即係公事公辦嘅啫。不過就算點公事公辦都好啦，最後咧因為冇錢咧，佢就冇代表佢啦。佢嘅講法就話佢雖然係副市長，但係佢本來嘅專業都係律師啊嘛，揾飯食噶嘛。咁佢律師接案冇問題啊咁樣。咁後來咧就當然咧就話冇代表佢。嗱呢個就講話 B.C 冇錢請佢，咁所以冇代表。咁會唔會因為壓力呢個又唔知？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咧，呢個 B.C 係提供咗又爭房貸嘅錢冇辦法俾啦，又個車嘅貸款又冇辦法俾啦，仲要爭政府嗰個讀書嗰個貸款又冇得俾啦。咁講到好窮啦。咁於是咧就法官就頒咗一個免費嘅律師俾佢。咁呢個免費律師咧就係一個好勁嘅人嚟嘅。佢之前咧已經係代表咗好多單呢啲死囚犯幫人打甩嘅。全部都係打呢啲重案嘅。呢個我哋講嘅係2017年嘅時候，2017-18嘅時候，佢請咗呢一個免費嘅大律師呢個勁人之後咧，成單嘢就開始唔係幾妥啦，就翻轉啦。佢最後咧幫佢打甩咗個死刑嘅。當然佢定罪就冇得打甩，但係可以講到佢唔使死。咁然後咧仲可以幫佢做咗一個叫拖咗19個月，你知唔知啊？佢走去法庭嗰度講咗無數咁多個理據，又要揾專家，又要有醫學報告啊，好多原因。喺法庭度成功可以拖咗成年幾。你知唔知呢個拖有幾緊要啊？喺法律程序上咧，拖得到咧都係一個好高嘅技巧嚟嘅，因為有陣時你係有策略咁拖，你拖可能對方嘅證據嘅記憶又會影響咗嘛。咁但係唔係法庭俾你拖就拖噶嘛，你要用好多唔同嘅原因，程序上又好，可能問題上問對方一啲文件唔夠整理又好，你都可以問好多問題去拖嘅。拖咧呢個拖字訣咧，即係兵法嚟嘅。咁點解咧可以消磨你嘅對手嘅意志？尤其是呢種案件入邊，佢嘅爸爸媽媽嘅家人啊，全部都係去咗呢個柳州啊嘛。咁你喺嗰度日日喺個報紙度嘈，日日喺度喊，咁啲人會不停記住你單 case。咁將來啲陪審團喺邊度揾翻嚟㗎？喺當地㗎嘛。咁佢個印象咪越嚟越深咯，係咪？即係尤其是你呢件事風頭火勢嘅時候，嗰啲人嘅印象好深。你拖到咁上下，佢啲屋企人喺中國嚟㗎嘛，佢要翻中國㗎嘛，佢唔可能永遠喺度住㗎嘛。你拖到咁上下，佢哋咪走晒咯。咁亦都成功咗，因為佢哋一家人咧係冇辦法喺度住咁耐。Oh, darling, why settle for drab? When you can have fab. 喺度住咁耐嘅，係中途都離開咗嘅。咁呢個咁叻嘅律師唔係淨係識得拖喎，佢仲識得申請咧，唔能夠喺呢個社區嘅法院裏邊審訊喎。因為所有喺呢個法庭裏邊嘅人咧，全部都識呢一個 B.C 或者俾呢一單新聞咧係掩蓋晒㗎啦，所以你要去一個遠啲嘅法庭，冇咁多人識呢單嘢嘅，咁樣審先公平㗎嘛。係因為嗰啲社區全部做晒朋友啦嘛，個個都同情佢啦嘛。咁同埋咧，仲有咧就喺呢個伊利諾州學校嗰度咧，喺呢個女仔俾人哋
接上車嗰度附近咧，學校校園嗰度咧，佢哋做咗一個碑啊，做咗呢個張盈穎嘅紀念碑。咁就喺嗰度好靚下嘅，即係咁就俾所有人咧記得呢件事發生。咁所以係咪要遠離咧？係。所以呢個免費嘅律師咧，反而係咁勁。於是乎喺2019年6月3號咧正式開審嘅，咁啊選下呢個陪審員先啦。然之後咧，去到6月12號咧，控方咧就將嗰啲證據咧就展示晒出嚟，包括有頭先講啦，有 CCTV 啦、錄音偷錄嘅錄音啦、DNA 證據啦，同埋佢嗰啲買嗰啲通渠液啊等等嗰啲證據嘅，其實證據都幾確鑿啦，係咪？係啦，咁而呢一個B.C 咧，佢由頭到尾，佢由第一日俾人拉到聽證會中間好多嗰啲程序，佢一路都話自己冇殺人嘅，佢否認控罪嘅。咁控方咧亦都嘥咗好多時間咧去做佢哋嗰個案件嘅準備。而呢個 B.C 嘅辯護律師咧真係好犀利咯，佢其實做呢個消耗戰做得好勁，佢消耗咗呢個控方好多嘅人力物力去陳詞去證明佢個案件。而到辯方一開始，到佢哋答辯嘅時候，佢行出嚟話：哦，我個客而家認罪啦。突然之間喺嗰度話認罪，拖咗咁多時間。係，當時咧係所有人都係好震驚嘅，因為估唔到佢竟然由頭到尾都話打㗎嘛，其實個姿態係最後嗰下一上嚟第一句講咧就係認罪嘅。係啦，咁啊冇嘢好講啦，咁佢就提供咗當然啦，就係嗰啲父母啊各樣嘢啊，就走出嚟講啊，或者佢啲佢屋企個老婆啊走出嚟講佢又點解，講佢由細到大啊，佢係乖㗎，但係佢係見到呢個飲酒嘅人啊，咁跟住變壞啊，咁佢啲父母啊走出嚟就話啦，其實佢哋成家人都有精神病嘅記錄嘅，咁所以咧就尤其是佢阿媽咧就係酗酒啊，所以佢個童年係幾咁唔幸福。Come on。令到個陪審員咧，其實佢哋打緊邊度咧？打緊究竟係死刑定係終身監禁？係。咁所以咧， I don't have smoke。嗰啲感情牌出嚟啦，佢阿爸上嚟喊啦，佢爸爸咧就當庭咧就講對唔住啦，就話我真係唔應該啦，教個仔咁樣啊，搞得我害咗你哋啦，喊晒啦咁樣。係，即係有冇記得有啲課牌咧？因為嗰陣時1歲要B.C 過大陸細路仔嘅時候，話佢真係話你嗰啲咩咁多嘢咁樣，講出嚟即係話呢個人咧本性就唔壞嘅，不過可能係受到抑鬱症其他病痛影響搞成嘅。好啦，咁個案件咧，到呢個時候已經好清楚啦，咁啊用咗2個鐘頭時間咧，係7男5女嘅陪審員嘅男7女啊。陪審員咧就7男5女，關於呢一個綁架致死罪同埋咧誤導 FBI 呢兩條罪咧，其實用咗2個鐘，當然佢自己都認咗啦，就裁定佢罪名成立啦。咁但係咧，仍然都仲要討論咧，到底嗰個刑罰係死刑啦，定係唔需要死刑？咁佢唔係即刻定嘅喎，佢係再排期去審嘅喎。嗱，呢個咧就係最戲劇性嘅嘢嚟㗎，因為咧，究竟佢哋叫死刑或者唔係死刑咧，張家嘅人即係死者嘅家屬咧係有權嚟講嘢嘅。咁而呢個代表邊啲嘅律師咧，就走出嚟想限制佢哋發言嘅人數㗎，話仲要搞好多呢啲嘢，就話你唔可以俾佢哋咁多人講啊，有啲點啊。當然最後都係用佢哋呢一個都係發言啦。咁但係同樣地咧 ，B.C 嘅屋企人咧邊個咧？媽媽，佢哋都可以走出嚟就幫佢求情嘅。咁呢度就真係戲劇性啦。咁呢個去到量刑嘅叫做階段咧，其實上面派啲證人出嚟講證供嘅。咁啊，首先出場嗰個就係死者就係英英嗰個爸爸叫張永高。咁咧喺庭度咧就應該播咗英英咧出發去美國嘅嗰張相喎，都係俾佢睇過，就問佢呢個係咪你最後一次見到呢個女嘅？咁咧佢就開始喊啦，係嘛？佢就話冇咗佢咧，我生命都唔再完整啦。咁啊就情緒失控啦，呢個位咧呢個變態 B.C 咧竟然喺法庭度咧紙巾埋眼淚喎，唔知係咪真喎？個律師教佢啦，係啊，我覺得佢已經冇乜人性。你睇埋佢最後啲反應點笑啊？係啊，即係佢一定係好做戲㗎啦。跟住咧，跟住個阿媽啦，阿媽就耳目低放啊，佢就話咧英英係一個嘅細路仔，一路都好成熟嘅，有一個好出色嘅學生，好想咧其實咧就睇到佢可以
呢件事咧就令佢深受打擊，都徹底改變咗人生啦。佢話咧，英英係佢生命裏邊最重要嘅人。咁咧，英英咧，我當時咧，video 嘅視頻咯，佢唱歌嘅視頻咯。咁播緊佢唱歌嘅視頻嘅時候咧，英英嘅爸爸咧就黐埋佢嗰個熒幕喺入面啊，咁就抹眼淚啦。而英英嘅細路咧，定咗呢個位，仲喺悲傷咁離場啦。咁好啦，你見到如果係英國嘅死刑啦，佢哋呢個張家英死啦，咁佢哋個表現就係咁樣嘅。咁但係咧，你要知道佢呢個表現好緊要㗎啦，即係佢又做嗰一場咧，就仲更加好嘅張家嘅呢一邊。咁佢點樣咧？就係呢個就 B.C. 嘅爸爸媽媽啦，佢阿公啦，個老師啦，咁同埋個妹咧，全部都出嚟講啦。佢哋嘅人數其實你計過咧，係多過佢嘅，即係多過呢個張家。張家3個。係啊，佢哋多過，咁你一個一個，即係佢哋講頭啊嘛，你講先啊嘛。咁最後個印象係咪就即係會係咁樣深入啦？佢呢度咧就爸爸啦，佢爸爸好識做。佢爸爸咧就話，佢成日咧都會有呢個形象嘅，個仔俾人行嗰個形象。佢覺得如果咁樣嘅話，佢人生係崩潰嘅，佢唔可以再做。咁但係當然呢個講法又係個爸爸崩潰啦。個理據就係話咧，呢個英英咧佢已經死咗啦，咁係咪真係要犧牲多一個死多一個先係大家平衡咧咁樣？咁而呢個爸爸咧就真誠咁樣咧就對死者家人嘅道歉，道歉就喊晒，佢話我個仔係令到你哋呢一家人受苦嘅根，我明白嘅咁樣。咁佢完咗之後咧就到佢爸媽就出嚟啦，佢阿媽又講咧話佢個仔咧19歲嗰時咧就睇個書就唔跌落嚟，咁啊跌親個頭，而佢一家人都有呢個精神病嘅記錄嘅。咁佢呢個咧係因為佢有病嘅，咁再加埋邊人走出嚟又喊晒啦，就話即係我哋唔可以繼續我死啊，我冇咗我啊，我係一個點樣溫文嘅人啦，即係都係咁樣打你啲眼淚唔使停解啦。再加埋佢哋嘅懲教處咧就出嚟就話佢呢個 B.C. 年嗰陣時咧就冇犯到任何規矩啊，成日捱夜讀書同埋寫作好乖嘅女啊。咁但係呢個後來咧就俾人揾到就唔係真嘅。其實唔係真嘅。咁佢有咩違規啊？佢違規咧，首先就打超過3個嘅人民黨名牌嘅違規嘅，仲有咧，佢又幫另一啲叫做囚犯啊一齊製造嗰啲假嘅人物啊，製造啲咩？咁俾人發現咗嘅時候咧，佢就放身喺度個網站喺裏邊咧，跟住就全部都傳謠嘅。咁呢啲就係咧，佢哋兩家人講晒佢哋嗰啲即係慘情之後咧，就係由呢個檢控即係同檢案陳詞嘅時候踢爆嘅。咁就揭發咗佢咩啊？佢話每日喺間度係只係瞓得4個鐘頭，成日喺度讀書啊嘛。咁但係實情咧，就係參加嘅時候啲電話入邊同埋佢媽嘅時候咧，傾偈都講過咧，即係話咧喺獄中咧，每日咧係瞓15個鐘嘅，咁即係唔係話瞓得3、4個鐘咁努力啦，係瞓多啲過佢啦。亦都講到咧就話咧，前妻 Michelle 啊，佢談嘅時候咧要講好嘢，話希望咧即係將會出庭嘅被告前女友即係 Tara 啦，喺作供嘅時候咧暈咗嘅佢係嘛？而 Tara 即係就佢啦，快啲作供一半暈咗啦咁。都俾人哋透露晒㗎呢啲。咁好啦，點都好啦，咁到最後尾，因為佢呢一個死刑咧，12個大陪審團就每一個人都要同意佢死咁先死嘅，一定係要達至一個共識嘅。如果有人唔贊成就唔得嘅，咁最後咧就係冇辦法達成共識，咁佢就只係被判終身監禁，但係不得假釋。咁真係佢終身監禁，唔係好似香港咁坐20幾年走得咁樣，唔係嘅。咁同埋咧就佢嗰個誤導 FBI 嘅誤導聯邦密探啦，咁嗰個咧就係要判10年監禁，咁仲要罰咗佢幾十萬美金，咁梗係有都冇得比啦。咁但係有呢個罰款喺度嘅。咁好啦，咁到一聽見自己唔使死咧，呢一個 B.C. 咧竟然咧就喺度笑喎。佢即刻就對住阿媽笑，又攬住自己嘅律師。咁啊法官咧就問阿 B.C. 啦，喂，你仲有冇嘢講啊？或者係包括表達下悔意啊？佢好簡單一直。Support for NPR Music comes from Moises, a platform created by musicians for musicians and used by 70 million artists worldwide to learn, create, and collaborate. Available for download. I was a bank robber, then I was Superman. For a time I was a ghost.Prepare a face to meet the face. 佢好簡單就直接回答咗 no thank you， 即係唔使啦。
咁其實呢個位咧，多數啲犯人咧都會同即係講聲對唔住啊，我錯啦咁樣，佢哋就係唔講，佢係想去折磨呢一個即係姓張嗰啲家人啦，好壞呢個人。好啊，咁啊法官咧就宣讀呢個判詞啦，繼續佢就話咧，首先你呢個辯護策略咧係咁賴你啲屋企人，又話跌親個頭啊，又話你阿媽有精神病啊，等等呢啲咧，其實你搞到你屋企人咧都活喺你嘅陰影之下，因為你賴佢哋啊嘛。咁啊，即係話你呢個策略咧，其實佢唔係好同意嘅法官。咁咧，所有人都清晰睇到你係冇悔意，叫你俾個機會你講都唔講啦嚇。咁咧，你從來由頭到尾都冇對受害者嘅屋企人講過一句道歉嘅嘢話佢。咁咧，你將會咧講法官嘅即係佢想法啦，就話你將會喺呢個孤獨冰凍嘅監獄裏邊度過餘生。嗱，咁但係到時咧。或者啫嚇，我攞張紙攞支筆咧，就俾阿張盈榮嘅父母咧，或者可以寫一句對唔住啊。咁佢絕對唔會道歉嘅，咁佢一路都係冇悔意嘅。咁去到呢個位塵埃落定啦，死者嘅父母咧都已經講啦，咁你判都判咗啦，你最低限度講個屍體喺邊啦。咁啊拖拖拉拉咧，最後咧呢個辯方律師咧就透露啦，就話原來咧呢個 B.C 咧就有講過嘅。咁就話將張盈榮咧就肢解咗，擺咗落去3個垃圾袋嗰度就抌咗嘅。咁因為事隔已經咁耐啦，係咪？即係超過1年啦。咁佢送咗去啲堆填區嗰度咧，佢哋個堆填區係壓縮再壓縮嘅。係。就話如果你而家2019年去揾嘅時候咧，個屍體可能已經壓縮到好似一個手提電話咁細。咁同埋好唔環保嘅，你去揾，咁就需要差唔多200萬美金，你先至有個機會去掘，同埋係咪一定掘得到出嚟？咁呢件事咧就係令到個父母咧就係好慘嘅。呢個判決一完咗之後咧，有人就開心啦，可能，但係有人咧就更加悲痛啦。佢男朋友咧出嚟咧，即刻就開記招，都幾憤慨嘅。英英個男朋友。英英男朋友，佢就話咧，呢個判決咧令佢覺得咧，原來喺美國咧，隨便殺人咧都係唔需要死嘅。尤其是用呢個咁殘忍嘅方法殺人，都係冇後果嘅。係啊，用乜嘢殘忍嘅方法，最後咧都係唔需要死嘅自己。尤其是你要飲酒，或者咧你有一啲藥物嘅問題咧，你就可以説得過去㗎啦。係啊，因為咧後來就發現咗啦，陪審團就出嚟講點解佢哋冇辦法達成共識咧？主要都係有幾個陪審團就覺得話因為呢個 B.C 咧佢係有飲酒嘅習慣，咁啊可能係受到一啲同埋佢食抗抑鬱藥啦，又驚佢有副作用啦，可能呢啲副作用會令到佢做出殘忍嘅行為，佢哋唔可以100%肯定。咁所以咧就因為啲咁嘅原因咧，就冇裁定到佢要去死咯，要去即係做呢個死刑咯。係咁阿媽啦，盈盈個媽咧就亦都好悲痛啦，咁話體驗咗第2次好慘嘅感受，即係第2次傷害啦嚇。即係佢第1次就冇咗個女啦，第2次咧就係話呢個判決係唔使死刑啦，佢話佢受到第2度嘅傷害，咁基本上咧成個張家都崩潰啦咁但係咧呢個 B.C 嘅爸爸咧就當然佢哋個仔唔使死，佢哋都鬆一口氣啦。咁但係個 B.C 嘅爸爸都有啲即係有啲人性嘅，即係都同呢個死者家屬高咗10秒鐘咁樣。係網上平台都講好多嘢添啊！原來啲網民鬧到呢個變態被告梗係死啦，就話咧覺得佢將一個殺人呢個犯罪當做遊戲啊，同埋原來大部分人都認為咧殺人就應該償命嘅。呢啲網民都係大陸嘅網民啦，係嘛？呢啲係大陸嘅網民冇錯，社交平台內地嘅。好啦，咁至於呢個姓張嘅一家人啦，咁佢哋就當然唔可能長期喺美國度居住啦，但係一路咧每一隔1年2年咧，你都會有啲佢哋嘅新聞嘅，咁佢哋都經常咧就話好想咧就翻去美國嗰度揾翻條屍嘅，咁但係呢個講法其實就比較牽強啦，咁都知道冇咩可能啦，咁但係佢哋都成日都話我個簽證差唔多到期啦，仲有1年啊，我好想翻去咁樣，咁好似佢個男朋友都有來來回回咁樣啦，咁至於佢嘅呢個英英嘅家人咧，咁因為呢件事咧當然有個知名度啦，咁佢哋去帶貨啦咁樣，咁爸爸去帶貨買啲即係花生啊一啲嘅茶葉係嘛？仲有一啲垃圾袋即係日用品啊可以叫做。咁但係就有好多人都有唔同嘅講法咧。其實佢哋有啲嘢係有爭議性嘅。咁就當然佢爸爸後來亦都曾經俾人打劫啦，以為佢哋被賠咗好多錢啦。咁佢又要同嗰個賊解釋，我其實乜嘢都冇啦。咁講真，佢哋喺金錢上咧，佢哋當然喺嗰個GoFundMe嗰度，當時個籌款咧係有籌咗啲錢，但係咧根據佢哋講法咧，佢哋使嘅錢咧同籌嘅錢咧都唔會有賺嘅。係。咁同埋佢哋去告嗰兩個
Are you just gonna haunt train stations or are you gonna stay here? Yeah, bed down for the night. Yeah. like In the cozy corner. I'm going on train journeys with people I admire and then turning it into a podcast. That's it, really. Hello. I'm good. How are you doing? You're alright. Yeah, very well. You look like you're going much further than I am. I prepare for everything. You never know what's going to happen. I've attended it. It's been a very long time. I know. Our beards were very small then. Yes, thanks, brother boy. How you keeping? Alright. Yeah, good. Yeah. It's been a mad couple of days. Our play opened on Wednesday night. We did it over in Wales first, and now we come to the Rose Theatre in Kingston, which is where we have a go on the train. We should go and do it. Yeah. Thank you for letting me come with you. Oh, it's such a pleasure. Thank my you. God. I got you something. I got you a present. Have you? Yeah. 係咁同埋佢哋去告嗰兩個社工啦，想話告佢哋嘅責任就話，如果你一早就去做啲嘢去幫助或者去制止呢個 B.C 個女唔使死啦，係告呢個學校嘅社工啦。咁當時一個社工仲喺學校度做嘅，另外一個咧就已經自己出嚟做另外啲嘢就執業㗎啦。咁啊告唔到啊！咁呢個想用民事訴訟揾到啲錢，即係或者贏到一啲賠償都冇。咁而呢一個 B.C 咁啊更加唔會有錢賠俾佢啦。咁其實佢哋都係人財兩空㗎。而佢哋咧都一路 keep 住喺媒體嗰度出現嘅，應應付